當時點解會選擇買呢度呢？見呢度環境好啊嘛，呢度環境好，空氣好，呢個小區又安靜又優雅，翻到嚟瞓到第日唔知醒嘅，瞓到自然醒嘅，好輕鬆，好舒服嘅。Hello， 今天應朋友的要求來參觀一下他的獨棟別墅啊，他已經在家了，看看什麼情況，已經下大雨了，我們過去看看一下。哦，我們現在就已經到業主家了，來參觀一下他的獨棟別墅啊。老闆也在家了，吳先生，我們過來看看他為什麼又把他這個愛宅給出售了啊？對，吳生你好，係嚟參觀你嘅豪宅嚟。哎呀，隻手好辣爪喎！係冇緊要啊，嚟，好，歡迎啊，歡迎嚟，使唔使換翻啲衣服先啊？唔使，我等下同你披翻個靚仔得㗎啦。你個五官好標緻喎，哇！後生嗰啲自己特別可能好靚仔。我想問一下你個面積應該係280幾方㗎啦，係嘛？建築面積咧280幾，佔地面積係400幾，400幾，等於個花園差唔多400幾方啦。係啊！哇！你仲要個魚池喎？係啊！哇！當時呢個魚池係自己整嘅，就係咩㗎？自己整㗎。自己整㗎。當時呢度有個木架嘅，依家拆咗。以前養魚咧，好少翻嚟嘅時候，嗰啲魚冇電嘅時候又缺氧啊。缺氧。缺氧佢會死㗎嘛，所以就冇養啦。我哋可以入去隨便參觀。可以，隨便啦。哇！呢個裝修都幾有個性喎。隨意啦，反正裝修都係差唔多嘅啦。係啊，呢啲牆都已經係黐埋瓷磚嘅喎。係。呢隻顏色搭配得比較有個性嘅，金黃嘅。係，你睇下兩面採光好通透啊！你哋唔係台山人係嘛？唔係，我哋中山嘅。中山嘅。係啊。即係當時點解會選擇買呢度咧？當時見呢度環境好啊嘛，呢度環境好，空氣好。呢個小區又安靜，又優雅，翻到嚟瞓到第日唔知醒嘅，瞓到自然醒嘅，好輕鬆，好舒服嘅，即係難得咁舒服。係啊！一有時間我哋又翻嚟度下假啦，住3日2日咁啦。呢個廚房，我覺得保養得幾新淨喎，即係應該好少煮飯啦，基本上嘅話。翻嚟住1、2日、2、3日嘅時候咁，我咪少用啦。呢個係等於雜物房啦，裝備房啦，裝修都比較新淨嘅，保養得好。裝修都係咁噶啦，反正係嘛。即係相當於台山嘅環境空氣好。係，適合宜居。係啊，當時我睇中嘅確實呢度嗰個環境非常之好，住得好舒服。住得好舒服。係，住非常之舒服。我去過咁多地方住，我非常之中意。非常之中意。係啊。哇！2樓2個房間，呢個主人房啦。係。哇！呢個主人房都幾大喎。好大啊！係啊！呢度衣帽間、衞生間，仲埋要埋個浴缸喎。有時翻嚟呢度度下假。呢個係陽台，即係而家基本上好少翻嚟住噶啦。係啊，其實咧講真嘅，我哋咁嘅時候咧，就係去咗太多地方咧，就係好多地方你都有物業，你去住得邊度咧？咁啊係。所以我老婆話：哎呀，不如優化下去邊度好啲嘅就住耐啲啦。係。你太多地方你住唔到幾多？你幾個細路哥啊？2個啦。2個嚇。要可能你基本都唔翻嚟㗎啦。個仔有時候兩公婆都翻嚟住2晚先至翻去㗎。哇！你呢個3樓做咗個天花，都好似個燈塔咁樣喎。呢度相當於2樓嘅主人房一樣。係，即係少咗個陽台。係啊，少咗個陽台。呢個又係3樓嘅套間房。你呢度仲要埋個陽台嘅。係啊。哇，都幾舒服喎，入到嚟好安靜。係。即係而家點解諗住去出手賣咗佢咧？我都同你講太多地方啦。咁啊係，就係基本上嘅地方太多，物業太多。呢個地方住幾日，嗰個地方住幾日，實際好似老鼠拉兜咁。咁而家賣幾錢啊？睇下咯，睇下有新嘅業主睇啱嘅，咁你價錢都可以傾嘅。都可以傾嘅。咁我預計咧就係萬左右啦。有興趣有實意嘅，咁都無妨嘅。嗰個價錢都唔一定係最主要係啱佢自己。係啊，啱佢自己係啦。冇錯。咁我其他硬件嘅都非常之好㗎。呢啲家私好貴㗎，嗰個咩工匠㗎？工匠啊。嗰個叫咩木匠咧？好出名嘅你即係等於你到時賣嘅話咧，就係乜都唔要噶啦。係啊，都係送晒俾佢。基本上都係，反正佢睇啱就得㗎啦，冇咩所謂嗰啲。反正我哋買嗰啲全部都實木嚟嘅，上面嗰啲床都實木嚟。比較大氣啊，反正只要你啱。係啊，只要啱就得。係啊。所以咧呢間係286方嘅。係啊。5房，花園咧就400幾方嘅。係，冇錯。冇錯。如果到時睇房嘅話，就聯繫你過嚟得啦，係咪？可以隨時
過嚟都得。你今日就參觀完啦，反正有咩有興趣嘅，直接聯繫我得啦啊。係冇錯，要老細過嚟傾價得㗎啦。係冇錯冇錯。多謝，好。